我叫鍾秋，我讀唔到中三已經畢咗業，原因係一半成績屎，點讀都讀唔嚟，而另一半係香港教育制度重視，你想讀都冇得你讀。其實好似我呢類人，通街都係，大家平時冇嘢做就興玩埋隊，一齊打下波、打下交，跟下人或者俾人跟。肥仔，唔好嘈啊！好難啊！頂，俾我石油得唔得啫？呢個半痴半傻嘅叫阿龍，姓乜我就唔知啦。不過一定唔係姓成，佢係我喺街度執翻嚟嘅。我見佢成日俾人蝦，咪幫下佢咯。點知佢真係傻唔晒喎，仲識得揾靠山，咁就跟咗我。俾正常人跟就話威啫，俾傻仔跟我。你哋唔好以為我成日喺條街度襯，就當我冇料到。其實大把正經嘢等緊我去做。幫榮少收數就係我其中一個強項。不嬲我都中意獨來獨往，想點就點，都唔知幾 free。我同其他優仔最唔同嘅地方就係識得諗，唔會俾人老點。叫你劈友你又去，叫你去死你又去，幾笨實。只要自己有料到，何嘗冇出路啊？呢啲就係我嘅 style 啦。我諗你兩位有啲誤會啦，我哋係嚟收翻啲錢啫嘛。唔好講咁多嘢啦，你邊度啊？我哋廣東銀行嘅。就係你廣東銀行啦，我上一次咧爭佢10幾日咋，就剪我張卡啦。咁啱㗎喎，你欠債還錢㗎嘛。我啱啱輸咗2000人俾你喎，仲好講嚇冇咁多。我哋做咗咩事啊？我哋唔係做壞事。嗱，使咩我同你戴面具？嚇，行咪行咯，你講。咁樣得唔得㗎？唉，係咁㗎啦，你唔好心軟啦，翻入去啦，翻入去啦。抵死啊！仲有我。邊位啊？我係榮少嗌嚟收埋條尾數嘅。有咩數啊？你自己睇下。喂，睇咁耐睇完未啫？假㗎？我睇下係咪真嘅先得㗎。阿龍，你做咩啊？哦，你個死鹹濕仔啊！咩鹹濕仔啊？佢中風啊，快送佢入醫院啦！中風唔收還錢啊？還錢？佢就嚟死啦，仲要錢？喂，流鼻血啫係嘛？唔使死啊！流鼻血就唔使死，中風就要死。我幫你 call 白車啊！阿女，攞個電話嚟啊！點解會流鼻血㗎？喂，999啊，醫院啊，哦，警察局啊，一樣啫。呢度有人收數流鼻血啦，中風啊，你快啲嚟啦！哦，唔使啦，佢哋自己止血咯喎，哦，咁好啦。
呢個世界好多嘢，好似我媽話齋，命中整定。自從阿龍執咗兩封信返嚟之後，啲衰嘢就好似跟埋一齊嚟，好多好多你諗唔到嘅怪事不斷咁忽然間出現，又忽然間消失。秋啊 ，call 機響啊！我入咗3000蚊俾你喎。都2000噃。嚇？3000蚊夠使啦係嘛？每個月嗰3000蚊邊度夠使啫？淨係買餸都唔夠啦。喂，我唔喺度食喎。你唔喺度食啫，你估而家啲餸平啊？你而家都有嘢做啦。賺得幾多啫？個死仔秋咧？阿秋，佢做得乜嘢啊？你指意佢啦。你以後啊，最好冇翻嚟啊！哎呀，你做乜收咗佢先啊？你使乜求佢啫？佢冇錢俾咪由佢咯。嗰兩日我攞幾千蚊翻嚟俾你啊！你俾錢我，唉唔使啦，污糟邋遢。咩啊？我啲錢係污糟邋遢，佢啲錢係乾淨。放心啦，老媽子，我唔會好似以前咁噶啦。你唔信問你姑娘啦。我夠咪你讀翻書啦，你有做咩？兩父子一擔擔。死仔啊！冇嘢啊！你哋出嚟呢度咧，休息10分鐘，10分鐘後如果冇乜嘢嘅話，就可以翻屋企㗎啦。咁佢幾時復診啊？使唔心急？遲下我會話俾你知，叫你個女好好咁休息下先啦。阿女攰唔攰啊？點啊？你個女中風啊？猜你至中風啊！我警告你啊！你上次老點我未同你計啊！咩啊？靚玩錢仔！啦咩啊？你玩嘢啊，靚妹！唔關事，坐低。喂，唔好搞佢喎！你睇個白痴仔，佢中風就真啦！啱啦，龍啤住佢啫，叫佢還錢。還錢啊！你睇佢有咯白痴仔，呢度醫院地方㗎，唔該你哋自重下啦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姑娘啱啦，你趕佢扯啦！為什麼要趕我走先？我想問下嗰個病人係你哋邊位啊？係我朋友。咁啊啱啦，先生你跟我入嚟啊！咩事啊？醒定啲啊你望。我哋曾經聯絡過佢屋企人，但係佢屋企人話冇呢個人喎。呢兩封信我就喺你個朋友嘅身上揾到。喂，你見過壞人咩？咩壞人啊？講説話好聽啲喎，師奶。乜嘢啊？有冇出聲添啊？咁呢啲咩嚟㗎？呢啲咧係人嘅血跡，但係並唔係你朋友嘅血喎。
媽，我而家同你揾佢。揾邊個？揾你老公啊！我琴日見到佢同第二個女人一齊，佢包二奶，你知唔知啫？佢有本事咪由得佢咯。咩啊？由得佢？佢而家包二奶啊！啱埋細路添，你都由得佢啊？你唔去啊嘛？好，你唔去我去，我唔斬佢碌碌，我唔叫中秋。秋你做乜嘢啫？你亂嚟啊秋！阿秋你做乜嘢啫？唔好咁啦，秋！你放手啊！冇拉住唔好亂我啊！嚟啊！唔好亂嚟啊！做乜嘢啫你？你唔去嘛？你唔去咪我去唔好咯！咁啦，你聽我講啦！放你手聽我啊！講啦，係我應承佢㗎，因為都係我唔好。唔好咁啦，你應承佢㗎，咁即係話你一早知㗎啦。你一早知㗎？你為咗幾千蚊應承佢？點啊？一陣間你去邊啊？我都唔知自己想去邊。喂，唔係啊嘛？咁你唔好阻我啦，我一陣間要開工啊！喂，唔係啊，強哥，我冇聽錯啊？一啲都冇錯，做咩啫，強哥你而家？你唔明㗎啦，呢啲就係我嘅情偉大嘅魔力。你唔講我點明啊，大佬？自從我識咗佢之後，真係成個人唔同晒。佢叫做乜就做乜，嗱叫做正行，我真係做翻正行。好啦，到頭講還價俾我，竟然應承我喎，啊真係唔到你講啊！靠佢波大㗎嘛？波大，唔使羨慕嘅。我就嚟羨慕啦。嗱講真啦，以前咧我一定會話我好嘢，但係家下咯喎，我就識得定低威。啊講又講樣嘢醒你，咩㗎？捐贈器官表格。哇，唔係話搞啲咁嘅嘢啊！你咪睇小佢啊！嗰日啊，阿 Miss Lee 就係咁樣俾我，佢啊含情脈脈咁同我講，佢話阿強做你古惑仔嘅，成日都劈人，一係就俾人劈，都唔科長命得去邊啦！啊，與其係咁樣對社會冇啲貢獻，必填有張方，起碼有啲咩死到臨頭嗰日啊，都可以益喺病人啦，同埋話對社會啲貢獻咁話。雞仔強嘅女朋友就係呢個社工 Miss Lee，佢同雞仔強都可以溝埋一齊，唔親眼見你都唔會信。依家又嚟攞料啦，要我介紹啲問題少年俾佢喎。老實講，我都好有問題啊。佢連我都知啲唔知啲，為咗應酬佢，我彈咗阿龍俾佢。全香港咁多古惑仔之中，唯一一個白痴古惑仔。傻仔嚟㗎，去斬人啊！佢依家幾勁啊，出緊位㗎依家。秋仔，出嚟啦冇？秋仔，咩事啊，梁太？做乜借豉油俾我啊？我冇賣啊！入嚟攞。我幫你啦。好啊，唔該你。係。喂，秋呢個邊個嚟㗎？冇亂估啊！我 miss 㗎。喂，呢個市正好多喎。唔係得。啊好，得咁多啲啊咁樣。啊攞一支啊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咁樣唔使啦。細仔嚟㗎。唔係，嗰陣時有份工，食嘅住嘅都喺鋪頭，而家連份工又冇埋啦，上嚟坐下咯，好過喺街俾人恰咯。今日爆爆波，咁咪點啊？你教我啦。屋企人真唔認佢啊？我試過帶佢翻屋企㗎啦，不過佢屋企死都話唔識呢個人。參觀。係啊。佢原來你阿媽。Hello Miss Lee。喂，帶我出去街啊！你唔見 Miss Lee 喺度咩？走先啦。走先啊 Miss Lee，拜拜。喂，去邊啊？翻學啦。呢間先係。喂，靚妹，你老母咧？唔喺屋企啊？唔喺屋企。你唔信嘅，咪入去睇下咯。入咪有，太油啊！睇你個樣，有學有
唔翻，又啲指甲咁，唉，幫唔幫咯？去咩啊？你老母？打牌啩？打牌？真係周身債仗先打麻雀？車有幾多啫？係咪爭你老細嗰幾千蚊？哇！你鋪話法啦，收息㗎，幾千就變幾萬，幾萬就變十幾萬㗎啦。嗱，呢度有500蚊，我哋爭你5000蚊。咁如果你肯同人哋做嘅，咁咪當冇數咯。500蚊啊！哇，係咪成4500蚊一鑊？你估你自己鑲鑽石嚟㗎？我唔好話俾你知啊！我中秋搞你從來唔使錢㗎。唉，玩嘢冇人，怕咩啫？你驚㗎？唔痛㗎喎。咁我問你一個問題先，你今日着咩色底褲？你估下？黑白。開估咯喎，切，波褲嚟嘅，都唔係底褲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好在你翻唔嚟呢度啫。唉，等我有機會。叫咩啊？想稱姑喎。真係你老母啲鬼計啦嚇！想我打痕？你咁聽你老母講，你都冇乜前途㗎啦你。錯過咗第一次，你有後悔冇？咩啊？你第一次？哇！乜個個都話自己第一次㗎？依家咩年代啊？我企喺度啊，我梗係碌柱啦，第一次。呢個世界仲有柱嘅咁，你咁樣講？我點同出邊啲人比啊？我正咁多。哇！你真係食嘢唔抹嘴喎，口氣越嚟越大喎。不過睇落你啲身材都幾正嘅。知你有份㗎啦。嗱，版又睇過啦，要做就快啲。如果唔係我媽翻嚟咧，就冇機會㗎啦。咩啊？喺呢度啊？走啦，你唔驚啊？喂，好咯喎，唔好咁串喎。而家係你爭我錢啊，唔係我爭你錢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我不嬲都冇計過自己一晚有幾多次夢遺，但係今晚就零零舍舍多咗一夜，搞到我成晚都冇覺好瞓。我硬係覺得間房好似多對眼及實我咁。我將呢啲咁奇怪嘅感覺全部賴晒阿龍執翻嚟嗰兩封遺書嗰度。我諗裏邊一定有啲秘密，但係更奇怪嘅就係第二朝，阿平竟然識得嚟揾我。乜係你啊？你點知我住喺度嘅？咁都好啲，冇嘢啦，龍翻入去啦，翻去啊！做咩啊？無端端真係揾我，唔講我閂門㗎啦。喂，自從錯過咗上次之後，我一直都好後悔。其實我一直都好想同你做朋友㗎。咩啊？想溝我啊？係你老母教你㗎啦。佢乜都唔知㗎，係我自己嚟揾你㗎咋。佢唔知？唔係啊。咁點啊？依家？我想同你出去玩。咩玩？呢度有兩封遺書，係阿龍啊喺跳樓嗰條女嗰度執翻嚟㗎。遺書係咪真㗎？俾我睇下。係啊，喂，阿龍俾佢啦。俾我睇下啦。俾啊！呢封咧就俾佢屋企人，另一封肯定俾佢條仔㗎啦。
女校嚟㗎，唔通佢係 lesbian？咩賴屎餅話？ 6、7、8，哎呀！你邊個叫黃永南？我就係黃永南。佢鋪衫俾你嘅。你真係黃永南？喂，你有啲意思好唔好啊？其實我都想知封信裏邊講咩㗎？乜你咁白㗎？呢個一定係三角關係嚟㗎咧。你又知？佢一定係第三者嘅信我直覺啦。但係我話未必係啦，你話啦，阿龍。唔知啊。 好齊生喎！劇個媽太太不如我啊？俾你啦。 Hello， 你幫馬聽唔聽到啊？好啊，跟住唔通我啊？我知啊，我睇先睇唔到你。喂，我睇到啊，好似係佢啊！大家睇一陣先啦。唉，麻煩啦。知啦。我睇到啦。睇到咩啊？睇到張相啊，幾好樣啊！做咩啊你哋？嚇？喂，你哋做乜嘢啊？喂，你哋做乜嘢啊？啊，喂！頭先只不過係最後一啖氣嚟嘅啫，你哋又知唔知道係咩嚟㗎？我唔想瞓喺醫度死啊！我第一次見到阿平喺我面前喊，當佢舉起個包唔知乜水嘅時候，我真係呆咗。自問我中秋見過唔少場面，但係呢一刻我真係唔知講咩好。
真諗唔到我中秋都會咁熱心公益，唔知個天有心益我定玩我。嗰晚無數咁多架飛機喺我夢中飛過，我冇詳細計過我打咗幾多架落嚟，但係我可以肯定每一架飛機都係為阿平而打嘅。我好清楚知道我已經中意咗呢個神鬼妹。咦，又嚟咁樣啊？淋你個頭！咦，你阿媽咧？又就嚟死，仲食煙？請問就嚟死先點解要食？我咩 cancer 都真係唔係。我建議你最好 check 清咗啲啦，依家啲醫生係亂咁嚟。係真㗎，未到末期咋，仲要等裏邊啲器官要換啊！要換？你個咩病嚟㗎？腎病咯。咁究竟你個腎要等幾耐啫？睇下門死先過我先啦，睇下仲要問很多添喎。喂，冇人死咪大鑊。問唔死咪我死咯。好，我捐俾你。哎呀，好搞你啲咁嘅人，我腎病喺邊啊？你個死神虧妹啊！喂，你窒我啊依家？咁啊，我話想捐俾我咯，咁佢咪唔得？唔好講啲唔開心嘅嘢啦，我哋咩咯好嘛？唔係啊嘛，你咁樣對待啲病人㗎？反正我又未試過乜啲病人。仲唔死？再死！死咩？哎呀！我這個好。哇！我超抽喎！唔好住，你中唔中意我先？梗係中意啦！既然你中意我嘅，不如等我死咗嗰日錫我咧，我諗會最正。冇啦，依家我 feel 咁正。冇啦！又係你話咩嘅？咩啊？又係你話後輩冇同我咩？做乜啫？成日講死！你唔諗溝個女唔打交啊？仲諗啲咩啊？諗個女咯。諗你啊！講真㗎，你處女朋友啦？散咗啦，咪咁問嚟做咩啊？咁你估而家佢點啊？點知喎？哇！點解你叫中秋嘅？唉，我個名就佛啦，真係。話説我老豆老母喺度搞嘢，就喺中秋節嗰晚生咗我出嚟啦。咁我咪叫中秋咯，以示慶祝喎。你諗下，連改個名都要靠嗰日，你睇佢哋幾懶啊！唔係啊，個名幾好聽啊！嗱，一到中秋節就可以食月餅喎。不過以後叫你做月餅啊！我閘住，你唔好再做碌柚。有錢你都唔還咩？真係冇得還啊嘛！你知道而家時間冇錢還你有錢買餸？唔係要開飯啊嘛！你個女啊？唔好搞我個女啊！屋企有啲咩值錢嘅嘢隨便攞去啊！你呢啲手作仔冇得做㗎啦！收埋佢先。嗱，你個女係幾索？唔還錢都得，還住個女俾我先，當起釘你都有着數。妹妹仔，我帶出去做雞好嘛？唔係啊嘛，大哥陳。唔係你就還翻個老公出嚟啦。我真係唔知佢去咗邊咧。如果你揾到佢，你同我斬死佢啦！佢都唔係我老公嚟嘅。你好嘢喎！借錢嗰陣時就老夫老妻，還錢就要又翳又西。邊個問你借，你咪問邊個還咯？如果你係黑社會咩？嚇！我哋黑社會用我哋錢咩？你好嘢！幫我立晒啲嘢走，然之後鑊都立埋佢，等我揾邊人開飯。仲有啊，牙姑都幫我揸佢出嚟啊！冇錢還可能箍牙，你都冇得夫人啊！我喂，停手啊！
喂，借錢啫，唔話尾釘咯，使咩又打又搶啊？你咁咩料啊？咩料？勁料啊！屌你老母啊！你唔好以為你細個大晒啊！阿叔食鹽多你食飯啊！哇，唔怪之你咁皮啦！咩區路過嚟㗎？死肥佬，食咗鹽多咁啊點啊？你嗰啲膽固醇嚟嘅啫。不過我可以話俾你知，我叫中秋，聽過未啊？未喎。未？聽過。死肥佬，睇你都頂到好耐啦，翻去止血先啦。好，A 方，A 方。係，多謝 fans，多謝 fans。死僆仔你！死肥佬，我偏偏你係大人。阿平嘅老豆究竟爭人幾多錢？蒲頭嘅我都見晒啦，仲有幾多未蒲頭，真係冇人知。仲攞？成人世界好複雜，明明榮少係收數嘅，佢都話自己唔係收數。而肥陳呢種人，周街都係，街坊個街坊。唉，咪啦！你睇佢啲僆，扯啦，你扯啦！細細粒粒，斯斯文文，冇啫，我都唔識你。連公仔都冇隻，好乖啊！好似啲阿 Sir 帶學生去旅行咁，邊有得發圍啫？你中意我個女？但係就因為佢哋夠普通，所以就更加防無可防。點解你會喺我屋企㗎？我知佢有病，不過唔會介意㗎。使咩你介意啫？唉，我唔該你扯啦，扯啦，我唔該你啦，我唔該你扯啦，走啊！快扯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第日以後都唔准見佢啊！翻入去。做咩啊？你唔見我開緊工咩？媽，我想同你借住5000蚊先啊！哇，大嗱嗱5000蚊，我邊揾俾你啊？過幾日還翻俾你啊！你攞5000蚊嚟做乜嘢？唔好問咁多啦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唔好同大耳窿借添啊！如果唔係，你就玩完死梗噶啦！哎，我唔講啦。抽，一係咁啦，我就去問下我老細睇下得唔得，好唔好？唔使啊！抽啊！抽！未啊？我3條僆仔啊，冇料到嘅。喂，收。喂。點啊？接埋咗啊你？做嚟㗎。女仔睇嘢啦。你咁啦。揾阿榮少啊。喂，佢冇跟大佬喎。你有冇搞錯㗎？冇啊。喂，都係你中國人最蠱惑㗎。幾時打人嘅？你話啊？隨拖隨到啦。阿龍教寫俾老公嚟做乜嘅啫？冇啊，一般我啲來料加工啊、包裝咁嘅咋。啱我就係想要佢。當時一定要專車做生意的。對，好，謝謝嘉俊講嘅。差人乜個逼！好，抽條數究竟收成點啊你？係有咩困難啊？呢排人哋吹雞都唔見你蒲頭喎。大佬啊，想同你度住兩皮嘅先。兩皮？攞嚟溝女定做生意啊你？定係借咗人貴你啊你？如果係嘅，班馬劈佢哋啦，同你搞掂佢啊！唔係啊！唉，阿秋，我一路睇得起你，你知㗎。不如以後長期跟我啦，睇你好似有啲咁嘅心事咁喎。係啊，我中意咗第5座700-100個女啊！咩話？唔係啊嘛？嗰班人仲蠱惑過我同你，你借啲錢去幫佢哋頂數啊？睇嚟你啲劑，你劑真㗎打？真，你啲後生仔使乜咁認真啊？大家 happy 咪得咯。當然，我唔排除一日一定會撞到一個你中意嘅人，到時先去愛佢咯。而家咁嘅靚妹，使乜認真啊？我認真㗎。你傻嘅咩？你要搏嘢啫嘛，使乜結婚咁認真啊？
嗱，你要搏嘢嘛？我 call 成單女俾你搏啊！喂，338台。同我 call 8288啊！請問貴姓啊？姓張。張生啊，機主要留全名喎。張少榮啊！你知唔知機主全名啊？嗱，唔使咁煩係嘛？琴日都冇呢啲嘢嘅。對唔住喎，機主今日落晒 order，要講自己同埋機主全名喎。唔係啊嘛？慢慢就慣㗎啦，先生。慣你老母啊！你同佢講啊，叫 cancel 晒 order 今日，如果唔係揾人劈佢啊！對唔住啊，先生，啲恐嚇嘅説話我哋係唔落得嘅。我要你落 call 啊，八婆。秋，讓我們了解一下先。唉，死啦！講嘢成個大陸佬咁，想得大陸多。上次呢單嘢，如果你係肯做嘅，大把錢就落咗你個袋啦。邊個估都估唔到16歲僆仔可以做得到呢啲乜嘢？青春無敵啊！你要學下關心社會至得㗎。但係我真係乜嘢都唔識。唔係啊，秋官，邊個一出世識啊呢啲嘢？你仲唔趁後生揾多啲錢？等幾時啫？何況呢個係深圳佬嚟嘅，包冇手尾。我一提深圳我憎啊！邊個叫你翻深圳啫？班大陸佬食得大蒜多啊，要我上去搞合資喎。而家連我份都食埋，你睇下我老豆間廠就知啦。總之你憎佢哋就啱噶啦，有仇恨又有感情，有感情自然有自信嘅。我真係應承咗 Miss Lee 唔再做咧。又係嗰個社工啊？你應承咗佢咩先？如果你唔做嘅，你收數算唔算啊？嗱，阿秋，睇下呢支嘢真定假啦？唔知喎。咁咪係咯，而家啲人做嘢假啊當真，真係當假，亂晒龍噶啦。要唔要試下？你開啊！翻，哼，我就中意咁夠薑啦。嗱，攞去玩，下次俾支真嘅你玩下。bang bang，我去打機嗰度啊，有條友仲勁啦，你次次都打爆機嘅。哎呀，秋，你唔好再同我講咁多理由啦。以前我咩好似你咁窮，一齊我高頭望天，同出邊嘅色一樣嘅。但我奮鬥，我努力，你慢慢諗下先啦。喂，大佬，翻你 call 我啊？你死㗎！你玩乜嘢啊？留咩全名啊？差佬呢排翻勁啊！不如你以後用密碼啦。翻普天同慶迎974。使咁煩啊！翻玩你老母啊！翻。你冇晒希望㗎啦！你知唔知佢做乜嘢？偷咗我啲錢啊！我記得佢2000蚊你要偷，你不如攞我哋自己買咗仲好啦。阿母，有事慢慢講啊！馬先我個仔都變成咁啦，仲買？哎呀，你佢借住嚟用住先咧。我親手俾佢就叫佢借啫，佢冇問過我就叫佢偷㗎啦。你講我唔識咩？哎呀，我打起你個衰仔，你冇用㗎你冇用㗎，你冇用㗎，你冇用㗎你冇啊！哎呀，你就喺度幫我明明，佢真係冇啊！你老豆啊，教到你咁啊，冇啊！次次嗌去讀翻書，佢就攞成龍嚟答我。人哋冇讀過大學都可以，我大學畢業係人哋嘅事啊！人哋做乜嘢㗎？人哋做戲㗎，傻仔！你阿叔介紹你做份廚房，你又話唔做；隔離梁太介紹你去做份餐廳，你又話悶。咁叻，你自己去揾份老細嚟做啦你！好啊！我甚至打俾佢啊！阿母啊，其實佢已經改咗好多㗎啦，仲話改咗好多。你小姐，你太好心啦！你睇下我啦，好心係冇好報㗎，成個人板企喺度俾你見啦。呢個世界就係咁㗎啦。所謂越窮越見鬼，一啲都冇講錯㗎。
阿媽打完我之後，我再冇去揾阿平。我唔係阿媽所講嘅，淨係識得打交溝女入黑社會。起碼榮少叫我做嗰單嘢，我冇應承佢啦。為咗證明我阿媽所講係錯嘅，我決定去揾嘢做。冇辦法啦，人手唔夠，呢排生意好忙啊！冇問題。嗱咁啦，條件就唔講住，先介紹下呢啲規矩先。好啊。嗱，我哋呢間鋪頭咧，乜刀都有㗎，你睇下。一般喐家庭慣用嘅刀啦，片刀啦，文武刀啦，仲有啊，骨刀。乜嘅骨都斬得啊！大多數家庭師傅啲豬肉切得靚唔靚，攞高口菜片，玩個白痴仔啫，有得啦，唔使幫拖喎。老伯，呢把刀點分啊？擺冷水啊！咁黑社會人買刀點啊？通常我哋唔會賣俾啲犯罪集團嘅。咁古惑仔咧，或者未參加啲黑社會以前咧，我哋都會賣俾佢嘅。喂，咁啲黑社會加入古惑仔嚟買刀咧，你賣唔賣啊？社會咁大勢力，點會睬啲古惑仔啊？佢哋只識得呃啲媽咪去海洋公園嘅啫。用力呀！最好掃乾淨個地下，抹乾淨啲窗櫃，咁生意先就會好㗎。當然，我就好幫手，咁多年嚟都幫我哋買過唔少刀㗎。邊位啊？你估你成個腿黑仔，冇得妥咁多慘？冇啊！冇嘅人打，撳我！我叫咗你幾多次啊？避下佢哋啊嘛！打佢啊！打！你唔打嘛？好，你打，我批准你打。打唔打啊嘛？唔打啊！打！你知唔知啊？佢第一次俾人打，就係咁樣同我哋一齊。如果冇我同你喺度，咁點啊？你一同情心好唔好啊？起身，仆街！我係講啊，唔好再俾我見到你啊！咪叫定我嚟收屍啊！走！走啊！走啊！冚家鏟！走啊！抽！有嘢唔記得同你講，呢個俾你嘅。俾我？係啊。喂，唔好咁慢頸啊！我唔啱啫，佢都係為你好，你咪當借佢咯。阿龍走。喂，又點啊？大兄弟嘅，今日鑊嘢千祈唔好俾 Miss Lee知。邊個啊？啱啱打嗰鑊啊！喂，你使唔使驚成九馬場咯？你唔好理我，總之知道嘅話咧，我實刮咗佢出嚟嘅。食屎啊你！喂，咁啲錢點啊？留翻買到啊！喂，收粒先，點解你要收我8元麻煩？唔好錢啊！唔要！你唔要整到個傷口啊！唔要！真㗎？震啫，震都唔得。嚟咯！爽唔爽啊？
啫。嚟，睇下攞口先。哇！你真係條坑成個坑渠咁嘅。舒服，你嘅舒服得過啊！真係。嚟家你。我同你吹個花旗裝啦。哇！仲流緊血喎，自己吹住先，識唔識啊？哇！仲流緊血啊！你真係都唔知點撞啊！吹住先自己。阿龍有冇用過呢啲膠布咧？好嘢嚟㗎，大人膠布嚟㗎呢啲。嚟啦，流血啦，唔好喐。哇！即刻止血啊！係咪好舒服咧？超薄㗎呢隻。好大塊。第時你都可能會用㗎。嗱，你而家唞下先，到你好翻啲，我同你刮嗰3條友好冇？好啊！阿秋，當你睇到呢張紙，我已經走咗。對唔住阿秋，我做你媽咪真係失敗。我而家好要去揾個地方靜靜。點解？我老母走佬，你幫我睇住屋企。請問咩事啊？你男人呢？出咗去買餸喎，你貴姓揾佢啊？我姓曹。佢就翻嚟，5分鐘再上嚟。唔關你事。你個死人頭啦！喺呢10月最開始俾人誤交，佢俾人害死啊！攞隻手嚟俾我斬下佢，俾我斬下佢啊！攞隻手嚟啊！攞隻手嚟啊！佢係我老豆，不過以後唔會係。每個人都有一個故事，唔止我有，阿龍、阿平、阿山，甚至連廁所裏邊斬老豆嘅學生都一樣有。有時我覺得啲大人一有事就玩匿埋、玩走佬，真係冇叉用。我真係想攞把刀挖佢哋個心出嚟，睇下究竟係咩色。話唔定連嚿屎都不如。
晚，一切都好平靜，乜嘢都冇發生過。但係我瞓醒嗰陣，我發現自己成面都係淚水。我好清楚呢啲唔係我嘅淚水，唔通呢啲係阿珊嘅眼淚？快啲啦！攔住佢！做咩你？平平啊，阿平。我未督佢啊！喂，你呢度㗎？冇嘅，我揾下啦。喂，呢邊啊？哇！真係喺度，哇！揾你都揾得辛苦咯。真係喺度㗎？點知喺度？喂，有鼻㗎嘛？如果唔係條友仔應該流鼻血啊！我都唔知你嚟咗呢度。哇！咁勁啊！咁都俾你聞到啊？係啊，好啦，你睇下佢衰樣。我懷疑咧，你一着短裙咧，見到你對腳咧嚟料㗎啦。知啦，阿龍嘅上中有一個啦，係嘛？係啊。係啊！喂，大個瓜俾人啦，係啊，碌角咁企度。哇！表㗎，咁老土㗎，仲識送生果嘅。好老土咩？我哋愛你啊嘛！真係，我諗咧有排住啊，食住個瓜先啦。唔好搞我。你要嘅，我叫兄弟去果欄撲幾籮俾你得啦。即係仲有冇命食添？初你有水講過，睇下你套衫幾型。邊夠你型啊？哈！食完到食完包點啊？呢啲減固醇嚟㗎咋？你最好就而家同我走啊！我唔中意同啲陌生人介紹我自己。哇！幾型啊！有咯，嚟咗呢度，我揾你唔使成日俾你媽鬧。其實我媽知都冇乜嘢嘅啫。我知啊，你又好彩啊，一個人走佬，我兩個人都走晒佬啊！唉，算啦，我講啲唔開心嘅嘢。人少少，你嗰次咪話咧，好後父母同我咩嘅嚇？咩？又唔好？喂，你係咪賴屎餅嚟㗎？你唔見阿龍喺度嘅咩？哇！真係硬咗喎，個4隻包竟然有反應喎！喂，摸下啦，摸下啦！黐線㗎！你個死仔啊！竟然有反應啊嘛！我傻真係傻唔晒喎，真係！我蝦龍啦！我蝦佢？你睇下佢嘅衰樣！哇！好正喎！哇，好正喎呢度，好似仙境咁喎。好靚啊！邊個話呢度㗎？我啊，你啊，你都識得嚟呢度嘅咩？咁叻嘅？算你啦，有啲貢獻。係喎，中秋你有冇帶封遺書嚟啊？遺書我掉咗啦。掉咗？係啊。喺我度啊！啊，你個死仔啊，記住執翻㗎。都係阿龍醒目，仲要俾翻人㗎。咦，我唔想再見到呢啲嘢啊！點解啊？點解？我驚我愛上佢啊！你咁中意人，人哋有冇報夢話俾你聽佢埋邊啊？你唔係想話我聽你去揾佢啊嘛？係啊。係？唉，是但啦，唉，行啦。
揾唔到㗎啦。許寶山，你邊度啊？許寶山。許寶山，係中意我嘅，話俾我聽啦，好冇？許寶山，喂，揾到啊？我揾到阿平。許寶山，我死嗰日，你有冇攬住我啊？如果一日我唔見咗嘅話，你會點啊？到嗰日先講嗰日啦，好冇？你睇下墳場幾壯觀，成山都係死人，我第日死咗一定會葬喺度嘅。菜，你一定會好返㗎。玩法斬機嚟嘅，斬機嚟嘅，但係好似咁嘅我都第一次見過，但係似整西瓜盅多啲。冬瓜盅啦，西瓜盅，而家整西瓜盅啦。你整得咩？咁樣似會大啲嘅咩？我嚟睇啊！西瓜，得唔得㗎？咪咯，手啊！哇，好似玩魔術多啲喎你嚇，揸刀你就揸刀啦，切西瓜唔係咁易學㗎，係嘛？小心手啊嚇！好聲啊！嗱，睇嘢啊！好嘢真係！大佬好嘢！喂，呢嚿試下咪知咯。我食呢嚿。哇！嗱，你食呢嚿，估唔到啊！上到大陸啊，北方嘅特色你都唔識，俾人笑㗎。係咩？北方特色係啊。乜以後都要學多啲啊！咦？阿秋你嚟咗啊？嚟咗嚟食下，唔係好啊！一陣再表演個俾你睇。好啊！知道大佬。嗱呢嚿係咪？都凍咗仲好啊！當晚，阿山又喺我夢中騷擾我。老實講，無論你同情我又好，想阻止我又好，呢鑊嘢我一定去硬。你不如保佑下我過埋聽日。我個朵響咗，我一定裝多2炷香報答你。阿山，你放過我一馬啦！
林玉萍小姐呢屋病房啊。林玉萍啊？係啊。佢琴日出咗院咯喎。林玉萍喎，你幫我 check 啦。係啊。咁好啊，唔該。係。姑娘，林玉萍喺邊啊？林玉萍出咗院㗎啦。有冇搞錯㗎你？出咗院？冇錯啊。佢唔係話要換腎嘅咩？可能醫生叫佢翻屋企等下咧。等我一陣先。阿平，阿平，阿平咧？做咩啊？邊個打成你咁啊？唔關你事。係咪肥親？一啖啖。你走啦，阿平已經搬咗出去住㗎啦。佢話以後都唔見你啊。我呢度有啲錢，係我俾阿平㗎。我唔要你湊錢啊！喂，好咯喎，咩湊錢啊？我同阿平啊有 feel 㗎。咩 feel 啊 ？FELL feel， 感覺啊！你有咩？你冇你就唔好成日都左頭左勢啦。切！你啲咁嘅人，咩有感覺嘅咩？不務正業，打打殺殺。喂，你估你好我好多啊？依家你咪日日爭人錢匿埋喺屋企。你識乜嘢啊？我爭人錢使死咩而家嚇？我唔留喺屋企啊，睇住個女啊，咪你發達？你估做人老母咁容易啊？都唔知邊鬼個生你啊！真係。喂，你講時講喎，唔好講我老母喎。咩事啊？你睇你而家講兩句啫嘛，就惡成咁。你用下個腦啊！我點會俾個女跟你啊？你講我老母喎。咁你老母係點啊？使死人而家。總之你講我老母就唔得。哎呀，幾有台型啊！啊，做英雄啊！啊，去為民除害啊！喂，你估我唔敢啊？唉，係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唉，唔該你快啲去，快啲去，唔該你。嗱，我依家就係同肥親講數，如果你應承我俾阿平見我嘅咧，我保證阿肥親唔會再嚟搞你。保證？唔夠啊！嗱，我決定聽日去驗身，如果係啱嘅，我捐埋我腎俾阿平。唉，我多謝你啦嚇，唔該晒你啦。我個女咧就唔會掛住你嗰副嘢嘅，費事成世欠你啊！喂，又唔使你還，我哋出嚟行嘅，講得出，做得到。唉，好偉大啊！做得到先算啦。嗱，你講嘅嘢要算數啊！啲錢咧我擺低喺度，如果我搞唔掂呢單嘢咧，啲錢我送俾你。唉，好行夾唔送，唉，扯。我走。哇，送埋俾啦。俾你啊！哎呀，仆街你！阿平入未啊？阿平啊！係咪㗎？你聞到真係？係啊！哇，上緊嚟啊！上緊嚟啊！好嘢喎！咁你都聞到？喂，頭先係咪睇啊？玩下咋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玩得翻車啊！玩嘢啊！咁你都聞到做基佬啊你？揾邊位嚟？喂，揾邊位你哋？喂，揾邊位啊？我哋有阿仔。關你事啊，坐低。你都係啊。坐低啊！唔使驚，我哋嚟揾肥診嘅。係啊！
有咩食啊？坐翻啦。我係姓陳，但唔係好肥咋係嘛？你邊個刮料㗎？晨早，我照榮少吩咐入咗差館個廁所，攞咗一支警察用嘅.38左輪手槍。榮少話：世界已經到咗盡頭，有人出得起錢，就有人出到力。師奶救我啊！阿仔。雖然我好打，但係從來都未殺過人。呢一日唔知點解，一上到嚟我開始有啲驚，唔知點算。唯一令我鎮定嘅係自己麻醉自己，為咗阿平，我一定要搞掂呢單嘢。讓你看，下面就是中環啦。哦，那對面呢？對面就是金沙咀了嘛。
下次再来的话，在中环开个店，你说行吗？機主全名張小榮。唔好意思喎，機主要留全名噃。中秋啊！機主有 order 話上咗大陸會遲啲覆機。咁我可唔可以留説話？好啊，請你講啊。你話俾機主聽，中秋生意失敗，依家唔知點做。加多句添，其實我都唔想啊。好啊，我哋會盡快通知張生。你唔好再搞我，我同你無仇無冤。唔該，你成日嚟性騷擾我，我遲早會乾㗎。
其實唔係我偷你嘢㗎，係阿龍啊，個白痴仔啊，佢瞓喺隔離咋，你搞佢啊，搞佢啊，唔該，我最多俾翻封信你啊。我真係100%同情你㗎，今日最衰都係你。起身，起身啦！唔准你瞓我媽間房，過老豆嗰間，唔准攞啊！瞓啦！呢邊嘅傻仔。肥橙啊，得唔得？份表格我喺中秋記度揾嘅。冇錯啊！呢份的而且確係一份自願捐贈器官嘅證明書。不過我覺得我亦都有需要同你哋講下呢一份證明書裏邊嘅一啲守則。咁一咧就係話，任何一個成年人佢身體嘅任何一部分或者全部捐作教育啊、研究或者移植。咁第二咧，如果嗰個人喺未死之前冇做過任何捐贈嘅表示咧，而佢死咗之後咧，你嘅親屬係可以咁樣做，除非死者係冇份。唔好講咁多啦！阿秋咧同我個女就好 friend 嘅，佢知道我個女有咁嘅病嘅時候咧，佢應承捐個腎俾我個女㗎，佢好愛我個女㗎。你聽我講埋先啦。第三，任何人捐贈呢個器官係要經過一個籌委會嘅審核㗎。咁如果你唔係佢嘅直屬親屬咧，我覺得一般情形底下都係唔可以嘅。點會咁㗎？咁你哋就唔好宣傳話捐乜捐物啦。因為咧，我哋係避免咧喺呢個捐贈嘅過程裏邊咧，係涉及咗金錢啊，或者有咩利益嘅交易。咩都係你哋講晒啦！你哋又話叫我個女翻屋企等消息，早知係咁，我帶個女翻大陸買個腎好過啦。啲細路無知啫，連你啲大人都咁無知。你有冇諗過，你嗰個腎買翻嚟嘅，分分鐘喺另外一個病人身上割出嚟嘅？醫生啊，我好尊重你哋嘅立場，
但係如果中秋真係救唔翻嘅，而份表格的而且確係佢填嘅，咁可唔可以當一種贖罪通靈一次啊？嗱，小姐你要搞清楚，我唔係法官，我唔知點解佢要贖罪，我亦都唔想知。贖罪係一種行為，捐贈器官亦都係一種行為，佢哋都係涉及道德同埋倫理嘅，但係唔能夠混為一談㗎。況且佢而家仲急救緊，或者佢有得救咧？喂，好，好。個傷者咧，經過我哋7個小時嘅搶救咧，途中秋咧已經脫離危險時期啦。咁我哋唔需要再討論呢個問題啦。多謝醫生。咁我個女咧？咁我個女點啊？喂，出嚟冇事啊？冇事啊，點啊？阿龍咧？阿龍啊，你唔知啊？咩啫？過嚟，做咩啫？咩事啫？已經做咩啫？我哋睇睇啊！阿龍死咗啊！咩？嚇！你自己睇睇先啦。死咗？係啊。阿平，冇鎖㗎。阿平佢，阿平佢上個月死咗啦。自從你入咗醫院之後，佢個病越嚟越嚴重。我都知道佢個病係冇得醫㗎啦。上個月有一日，佢忽然之間失咗蹤。第二日醫院打電話嚟話俾我聽，話佢喺醫院度死咗，仲死喺你身邊嘅添。呢封信係阿平俾你㗎。點解我唔知嘅？你有心嘅你就去和合石探佢啦。探佢嗰陣時買一單玫瑰花，佢好中意玫瑰花嘅。我個女得16歲，佢而家死咗，佢永遠都咁年輕，你就慘啦，有排捱。其實我個女都好崇拜你嘅，你夠朋友、夠英雄、夠義氣，但係咁又點啊？甚至啊，你肯捐個腎救翻佢，我心裏邊都係講嗰句㗎啦，我永遠都係反對到底。你以後唔好再嚟啊！死
天動地嘅事啊？你想讀翻個書啊？我覺得自己好冇用，我覺得幫唔到阿龍，又幫唔到阿平。咁傻唔關你嘅事㗎。阿秋啊，老婆，係咪阿秋啊？係啊，你咪嚟。喂，阿秋，你冇傻啊，講電話啊！乜嘢好開心啊！結婚啊，大哥，快啲嚟捧場啊！我想問你一個問題。快啲問一問，即刻嚟啊！咩時候殺人係唔使填名？嚇，殺人唔使填名？咪戰爭啊，打仗嗰陣咯。你聽日3個，個人帶300蚊俾我，咁我做你大佬。以後咩事即管睇我度啊！喂，阿秋，出院都唔講聲，我嚟接你啊嘛。榮少啦，榮少，喺入邊啊。喂，呢3條僆仔要跟我哋㗎啦。好。嗱，以後大家唔好記仇，有福同享，有禍同當。你唔使估啊！呢支槍堅㗎，阿龍呢咁低人嘅動物你一殺，你冇得救啊！你話啊嘛，細路大晒嘛，好，我帶俾你睇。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細估唔到，我中秋都會有咁嘅一日。我開始明白阿山點解會咁做。當你走投無路嘅時候，你就會揀呢條路，跳落去真係一啲都唔可怕。死原來係唔需要勇氣，講就容易，但係要你做起上嚟就真係好難。你阿爸已經上咗上海成2個月啦。呢2個月都打咗2次電話翻嚟啫。你講嘢啊！阿爸。你講嘢啊！你爸話你好中意講嘢㗎，講嘢啊！爸爸打咗。我知你唔係幾習慣，第日多啲上嚟啊！我煲湯俾你飲。大家傻落啲，好傾偈咯。愛爸爸。
我先啊我。咁快走啊？有啲事。咁你老豆翻嚟，我叫佢揾你啊。我中意。阿秋啊，點解收到歌啊？今日嚟唔嚟食飯啊？你有冇睇新聞啊？皮燒俾人水冧咗啊！係我做㗎。你做啊？係真㗎，我知我而家俾人通緝緊。你講嘢啊？我做啊嘛。話掂都係啦，我會再做多一單。呢班冚家產冇個好人。喂，走！嗰幾日我冇可能再返屋企，但係我知道阿山嘅幽靈一定喺度等緊我。喂，阿山，你都要試下一個人寂寞嘅滋味啦。如果你係擔保我安全，而你又唔會再搞我嘅話，我一定會返嚟，因為呢度係我屋企。自從我媽咪失咗蹤之後，我嘅習慣只不過咁改咗。每當我搭緊小巴或者行緊路嘅時候，我都會留意周圍嘅人，睇下有冇我媽咪嘅蹤影。我真係好希望我媽咪好奇蹟地咁喺我面前出現。我知道我中秋辜負咗屋企人、李小姐同埋關心我嘅人，但係世事實在變得太快啦。當你未嚟得切去改變嘅時候，呢個世界已經唔同晒啦。係落你唔中意俾佢，係啊，罩呢個一。喂人對我！你仆街！病我！啊！你冇理啊搞！唔關我事啊，係佢搞我啫！喂！唔係啊！死啊腳殘！走！唔好插我！包我樽啊！手！唔好手！走！啊！包我樽！我老豆包二奶，對佢嚟講係 take two。我老母走佬，亦都係 take two。生命冇 take two，只不過係嚇人嘅藉口。
我最憎啲大人一邊話嚟教你，一邊又嚟害你。當日我媽咪放棄我嘅時候，我好驚，唔知點算。但依家我知道點做。有封信嚟嘅喎。睇下，個女個筆跡嚟㗎。係喎。點解依家先收到嘅2日後，我嘅行蹤終於都俾人發現，冇警察，冇記者，冇驚天動地嘅痛哭場面，我面前只有一啲天真無邪嘅童真笑容。真係好舒服。死咗少少，好似死咗咧，冇洗到啊！到到我先，冇嘢，係咪啊？都冇嘢嘅。媽咪，我走啦。對唔住，你要保重。台面上面嘅書，唔該你幫我還返俾圖書館，筆記就派返俾同學。爹哋記得要振作，同埋努力生活啊！要錫媽咪。呢一段日子真係覺得好唔開心，自己選擇嘅嘢自己要承擔。喺學校遇到我中意嘅人係我不幸，我一個人真係好痛苦。對唔住你哋，我要先走一步。阿珊。珊，雖然我唔識你，但係又見過你。我成日發夢都見到一個陌生嘅影子，飄飄蕩蕩。我唔知嗰啲係乜嘢，或者係你喺黑暗中向我呼喚啦。其實你好自私，拋棄咗你自己嘅父母，而家又嚟揾我。講真啦，我唔似得你唔怕死啊。其實我唔想死嘅。因為我有中秋平。2位女子，自從識咗你哋2個之後，莫名中意。呢個世界好唔公平，應該死嘅唔去死，唔應該死嘅就死晒。其實你哋比我幸福，起碼有屋企人錫你。我依家諗清楚啦，橫掂我留喺呢個世界都係害人嘅，不如死咗罷就。最好地球上死晒我呢種人。世界就太平啦，日落都有着數。平，你阿媽講得啱，我哋咁後生死，所以我哋永遠都咁後生，永遠愛你嘅中秋月餅。機主覆上台啊！可以啊，你掛住揾佢啊？姓李啊！李小姐，你有咩説話留低咧？叫機主覆我，無論如何即刻覆我。好啊，我哋做咩通知機主啊？唔該。生存嘅人中意去評價一啲死咗嘅人，甚至鬧佢哋冇勇氣、冇志氣。其實有幾多人真正知道我、阿平、阿龍、阿珊心裏邊諗緊啲乜？我相信冇。
但有一樣嘢我相信有嘅，就係我哋依家好開心，因為要面對一個未知數嘅世界，我哋已經得到免疫。世界是你們的，也是我們的，但是歸根結底也是你們的。你們年青人朝氣蓬勃，正在興旺時期，好像早晨8、9點鐘的太陽，希望寄託在你們身上。現在收聽嘅係香港人民廣播電台，以上播送嘅係毛澤東同志對